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香港人講香港。咁琴晚應該好多人都會有睇呢個拳賽啦。咁呢個 Fresh Daddy 對呢個四海。咁我諗其實好似我都係原本不嬲冇乜點留意呢個拳壇嘅，但係因為呢單嘢即係香港人都會有留意啊，因為中間太過多罵戰啊，兩條友係咁不斷咁樣拍片去攻擊對方啦。咁好啦，咁琴日大家都睇咗見咗，其實即係我首先啦，我澄清翻啦，我同呢兩位仁兄咧完全唔識佢哋嘅，所以咧冇任何主觀性嘅判斷嘅。咁當然啦，未打之前其實我都有睇過四海打過好多片段啦。咁我其實睇過，我睇過一段片就係去台灣打一個叫做館長嘅人啦。咁佢真係好快出場幾拳就打到嗰個爆晒光，咁就真係跟住仲因為佢伸多一腳，咁啊啲人最後個裁判就話佢違規，咁就判咗另外嗰個館長贏。咁啊嗰個都好唔好意思啊！即係明知都唔夠人打輸咗咁，但係因為咁樣好似俾人做馬咁樣，佢自己都唔好意思即係亦攞呢個即係判佢贏啦。咁佢自己都好即係羞愧地咁樣講話，哎呀我唔攞啊咁樣俾。咁我見到佢哇，咁啊，個個講都係翻個拳一出賽啦，有咩場幾拳就收開始皮，咁啊？四好勁。海又衝出去，好進取啦。咁冇計啊，佢啲拳即係當然我唔就咁睇到啊，咁中幾場就已經驚咗，因為好慘。其實我講翻，因為大家呢啲拳手咧，大家冇真真正正打過比賽過。大家咁我以 Fresh Daddy 嚟為例啦，佢係未同佢打過，咁以為大家即係個個都咁街邊咁睇過咁樣打咁樣，以為自己有得打咁啊，點知打落先知差咁遠咁啊，冇計，真係冇計。咁不過我都佩服佢嘅勇氣嘅。咁輸咗啦，大家都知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冇話，唉，其實打拳呢啲嘢唔係贏就輸啊，一定有一個人輸啊嘛，唔通打和咩？唔通去獎門人 Super 打和？冇可能噶嘛，咁一定有人輸。咁我開頭就打呢場比賽就我戥輸嗰個擔心，就會覺得喂玩到咁大喎，大家都講到真係串到翻唔到轉頭啊！咁當然啦，咁啊四海串啊，可能佢真係自己覺得自己贏緊，佢都好有信心啊。咁但係調翻轉，啊阿 Fresh 咧就唔知點解，可能佢真係還真佢。其實聽翻佢哋大家之前嗰個訪問，其實都唔係咩十冤九仇喎，好似好小事，只不過大家嗌霎下咁樣，大家互相挑機咁樣咯。跟住啦，咁我想講翻呢，咁個即係賽後大家有啲咩賽後感想？咁好明顯啦，輸咗個俾人係咁屌噶啦，一定即係邊個輸都係嘅啦，一定話唉垃圾性啊！我覺得因為我對佢哋完全好冇嗰種話代入上邊個贏，我又冇賭，又冇勝，又對佢哋無冤無仇，冇話幫邊邊咁樣，淨係兩個即係街邊兩個人正常兩條友喺度打交咁，你冇幫邊邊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又等即係完咗啦，咁有啲咩感想就覺得輸嗰邊當然慘嘅，邊個輸都慘嘅，因為大家都全香港人都睇住咁樣冇面又緊㗎啦，咁點樣企翻起身？因為以前打拳即係睇其他拳賽，大家吊晒鬼咁樣，好似做 show 咁樣，到最後攬頭攬頸咁。但係今次一定唔係㗎啦，今次咧真係真屌嘅，唔係嗰啲即係做出嚟嗰啲咁嘅搞氣氛咯。好明顯有啲你知唔屌咁邊好睇嘅，大家一定要就算冇仇都要扮到好撚襯你先好睇㗎嘛。如果唔係，大家唔通攬頭攬頸跟住打咁，
開頭要呢個擺得明佢唔係做，即係唔係扮出嚟嘅，大家都係咁，但係咁大家都會冇諗過真係輸會點嘅，即係要退出拳壇或者歸隱一段時間，咁邊個輸都好啊，都會有，始終有一個人會輸啊嘛，就算四海輸咁都要受㗎，邊個輸啊咁我覺得就唔好話成日輸啊，係咁屌鳩人哋又話咩我撚冇品嘅，又話你抵死啊成啊，冇乜特別嘅啫。咁佢唔係咁樣打你，邊有嘢睇嘅？講真，有咩好屌嘅？我講真嘅，咁佢有咁嘅勇氣去挑機都係咁，當然啦。學佢話齋，就假自己屌，但係冇人知道結果啊嘛，屌咁啊冇人呢啲咩輸打贏要咩？等於咁你賣大細都唔知自己贏定輸啊嘛！我覺得自己有信心贏嘅，始終大家未打過，咁覺得大家身形啊各方面啲嘢，咁經驗一定係唔不足啊，咁但係唔代表經驗不足可以即係覺得自己可以一戰咯。咁我覺得唔應該輸又係咁話鳩人哋啊點樣點樣點樣，我覺得冇乜特別嘅。咁如果你下下輸緊咗，俾人狂撚屌咁，以後仲邊個出嚟打啫？講真，實有個輸㗎，係咪先？所以呢度呢，我覺得所以當然啦，過咗好快，大家就唔記得咗件事㗎啦。咁佢就歸隱咗啦，但係就一定有陰影㗎啦。次次出嚟打俾人笑，你知。我覺得就冇必要咯，係咯。